各位街坊你哋好，想揾條靚飛豬手啊，又驚俾人揾笨，價錢翻好幾倍。咁廖師傅呢就同你講句真心話，我自己有工廠，每日加工百幾條手啊，唔理你係買一條，淨係買10條，全部都係原頭批發價俾你，一分嘅價錢都唔加，淨係賺碗當衰錢。你哋話咁樣過分嗎？今日同大家推薦呢一批冰鎮嘴辣色手啊，呢一批料呢真係好靚，顏色都好濃郁，仲帶住鮮明嘅洋綠色，高貴又大氣，底妝細膩溫潤。種水夠老夠鬥，唔講咁多啦，即刻起條貨俾大家睇親啲。依家過完之後有杜莎噶啦，整體啲顏色好搶眼嘅，呢種貨呢真係越睇越中意，依家就攞去包裝。搞掂，貨就起好啦，嚟睇睇，紫色好溫柔嘅，綠色清新又亮眼，兩種顏色搭配一齊呢，好自然噶。佢啲底妝溫潤又細膩，戴上刀真係好搶眼。呢種真底嘴嘅手鐲越戴越好睇，中意呢一款手鐲嘅街坊們，大膽幫你哋冤口，廖師傅真係幫你哋溫牌。